出嚟先。好味好味。好，我哋每人再試一次。幫我搣一粒啊！好，嗱，我哋而家試一粒先，呢個菠蘿雞蛋仔，試下。哇！真係好哇！真係好味，好味。啊！好。睇下個提魚。下次噗噗噗！下次我會要試㗎。我覺得呢個係咧有鳳梨味，都會要。有鳳梨味啊！呢個好搞笑。菠蘿啊嘛。你覺得咧？好好味。覺得睇下個樣，我鹹，睇唔到，跟住入邊係葡撻，聲稱。你要唔要抹隻手啊？邊有濕紙巾啊？啊！急咗5蚊唔知我聽住我聽先，好搞笑啊！真係樣子。有啊，好，呢個呢個。紙巾，有菠蘿味啊！真係菠蘿味啊！真係菠蘿味。好，第四呢個，我哋下一個地方。好，我哋而家試食啲咩？我哋而家食魚咖喱魚蛋，係5蚊5粒嘅咖喱，5蚊5粒，好味啲啊！你唔該。試下，波波試下。辣㗎嘛？係啊。應該唔好啦。咁你試唔試？我試啊。你試唔試？佢個咖喱係，佢個咖喱我哋香港嗰隻咯。你哋試唔試？好 ，OK。好，我哋而家喺下一個點。OK。好，我哋買咗。我哋而家買咗一個叫咩啊？木方布甸啊！木方布甸係啊。睇下個樣，喂，整個乜等死哎呀，買病。我而家食。唔係啊，我落你有個名先。OK。OK，我哋而家要欣賞，我哋記得啊，你。OK。啊，有好多黃色嘅粉喺上面。打死咗。OK。唔知點解。拜拜。好，我哋轉個頭翻到嚟呢度啦。好，我而家就會食第一啖。其實我淨係食啲粉咋，我係真係食到。所以咧，佢特登攞個冰俾你，跟住點知原來你又即刻食。係啊，得啦。咁樣會冇咁溶，就可能冇咁飆到咯。而家好似變咗雪糕咁。咁你使唔使留翻用啊？所以佢話你50分鐘唔使啦。其實我哋而家食啊，好好味。嗯，吉一啖嚟食下。好啊。你吉啦。好，我哋而家都食葡撻，食葡撻啊。其實呢個袋可以講下嚇。咁你拎一個出嚟。好，我哋買咗3個葡撻，呢度一個。你拎一個出嚟。啊，好熱啊！跌咗。啦，呢度就有個葡撻，我哋喺澳門食嘅葡地道葡撻。好啦，而家食好熱嘅喎，應該。係好似話好熱啊！真係好熱，我哋要轉頭先食飯。所以而家去下一個終點。下一個終點。誒唔得。OK，我哋而家咧就冇再喺官也街啦，因為我哋已經好飽啦。係啊，我哋今日咧就你望到我？我哋全部飽咗啦。飽。所以飽。係啊，好飽啊！係啦，我哋而家搭shuttle翻上葡京啦。跟住之後，我哋就翻香港。冇錯，我哋而家翻去攞行李。打試嘅，你應該要飲嘢啦，係咪？係，拜拜，下次見。